而家到我哋嘅第二個課程就係2G 環火。咁而家我哋咧就想做咗個手勢俾你睇下先。咁我哋嘅右手咧係枕住揾一個地方作為一個支撐點啦。咁跟住就會向翻上邊，跟住去邊度睇啦？就跟翻條線上下咁樣行啦。跟住首先紅咗鍵盤，跟住就上下帶一帶佢，一路行，盡量保持2mm 至3mm距離咯。咁你燒緊嘅時間裏邊呢，通常有陣時有啲位置燒唔到咧，咁唔緊要嘅，你可以熄翻窗、熄翻火、褪翻後，去翻你想要補翻汗嘅位置嘅再前翻少少，跟住就着翻窗紅翻佢，跟住行啦，繼續上下咁樣行。咁跟住邊度需要補汗就可以加翻汗補翻俾翻佢，跟住就沿續繼續咁樣行。